我叫做二玲，今年68歲，應該係大約9個月前嗰隻牙咧就係蛀牙，應該叫爛咗，係啦，跟住就喺香港剝咗嘅。食嘢唔係咁方便咯，因為有個窿空咗出嚟，係啦，同埋自己成日刷牙咁嘅感覺，即係冇咁好咯。初因為最主要我就冇諗住種牙嘅，因為香港咧曾經話種牙貴，咁我就冇諗到啦咁啊。咁啊跟住因為咧我有呢個牙齒下面啲牙周病黑咗啲啊，咁啊所以諗住過嚟洗，即係洗一洗牙咁啊。咁啊之後後尾佢哋解釋翻就照 CT， 咦其實你嗰隻位空嗰隻位可以做埋牙喎。咁嗰時就見翻啲跟啊關愛之友嘅團隊上嚟，咁見好多嗰啲團友做咗都話 OK， 同埋又話唔係好痛啊乜乜，咁我咪又做埋咯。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唔識聽普通話，佢係有個廣東話嘅同你配合翻嘅，係啊，所以都好方便，同埋佢個衞生做得好好啊，嗰個手術室嗰度做個衞生非常好，係啊。初都好緊張㗎，始終都係一個小手術啦，自己又怕睇牙醫嘅，不嬲都喺度，係啊，跟住但係初好緊張，但係不過佢呢度嘅嗰啲醫生啊，嗰啲姑娘啊，同埋關愛之友嗰啲啊，成日喺度鼓勵啊，話放心啊，交俾醫生得㗎啦，你放心冇事㗎，咁啊跟住中咗之後咧就個人即刻鬆晒。唔同嘅，係打麻醉針嗰時有少少痛咯，好快仲有15分鐘就搞掂。初做完嗰第一日咧食嘢就係食啲流質啦，跟住第二日好快都正常翻㗎。技術方面非常好，係啊，好快靚正啊！